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有位朋友咧，佢買一對新嘅喇叭線啊，咁佢就問我有冇興趣咧幫佢煲一煲，因為咧佢知道咧我呢度咧可以日夜開聲啊，咁自然咧對喇叭線可以快熟啲啊。咁啊，既然有新嘢玩，我梗係唔會放過啦。咁當我收咗對喇叭線嗰時咧，我都有張相咧擺上去 YouTube 同埋 Facebook。咁咧 Facebook 咧 Hi-Fi 發燒圈友就問我會唔會咧出片同大家分享。咁嗰陣時我就答咗，如果對喇叭線係得咧，我就會出片同大家分享啦。咁之後我對喇叭線咧就慢慢咁煲咧，我就發覺咧真係相當之好聲啊。咁同埋毒性都相當之高啊。咁之後咧上網揾資料，準備出片同大家分享啦。咁當我揾料嗰陣時咧，我發覺咧呢個喇叭線咧真係冇乜料到啊。因為咧連嗰個官網咧都冇提到咧到底係啲咩物料啊。同埋咧佢講嗰啲技術性嗰啲嘢咧，好似好艱深，都唔得全面。同埋咧只係提到咧佢做呢個喇叭線嗰啲方法咧，同其他線材好唔同啦。咁嗰陣時咧，我真係想放棄出呢條片嘅。不過始終咧應承咗呢個發燒友話對喇叭線得咧，我就要出片，咁我都要兌現承諾啦。之後咧我都揾咗好多資料，花多咗時間啦。咁所以咧呢條片咧，我覺得技術上高咧可能未必咁全面。不過咧試音方面咧，我都覺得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嘅。好啦，後門就閂定咗啦。咁唔講咁多，去片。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嘅喇叭線咧，就嚟自個德國 Schlesinger。咁個 model number 咧叫 Revolution V。呢個包裝咧都係奉行環保，所以用嗰個紙嘅包裝。打開裏邊咧，其實都有啲海綿嘅。保護都相當之好。喇叭線咧其實一早拎咗出嚟㗎啦。喇叭線咧就喺度啦。拎上手咧都相當之墜手㗎，哇！相當之有重量。同埋喇叭線咧都有一定嘅粗度，不過咧都算柔軟。但係我覺得咧，如果大家用呢個喇叭線咧，我覺得都要預長少少走位咧，比較方便啲啦。同埋呢個喇叭線咧，一頭一尾咧有個收口位嘅。呢個收口位咧，其中一邊咧有一個接駁位，原來咧用嚟接駁翻咧原廠有一個叫做 Signal Protector 嘅。同埋個喇叭線咧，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咧，佢嗰個喇叭接駁位咧，佢唔係用叉或者用焦嘅，佢用呢個螺線設計。同埋呢個螺線設計咧，其實都有幾個 format 㗎。大家可以參考翻個官網啦。同埋呢個喇叭線咧，頭先我所講啦，佢都冇提到咧裏邊係啲咩導體嚟嘅，即係銀啊或者銅啊或者金咧，佢都冇提到。同埋咧，到底有幾多股數啊，同埋幾多粗幼咧，都冇呢個資料嘅。只係廠方提到咧，用咗3個技術，包括咧有呢個 atomic bonding、bidirectional barrier 同埋呢個 dielectrical charging。atomic bonding 呢個技術咧，廠方咧就用咗呢個冰塊嚟做比喻啊。假設咧呢個導體咧就好似裝滿咗好多冰塊管道，而呢啲冰塊咧就好似導體裏邊嘅粒狀結構啊。而呢個 atomic bonding 呢個技術咧係一個相當之複雜嘅過程啊。去令到裏邊嗰啲冰塊咧更加壓得更加碎，更加成為一個更加緊密嘅結構，所以咧壓縮成一個咧更加穩定、均勻同埋封密嘅冰塊，就好似導體咁樣，令到佢有更加好嘅內聚力，更加咧有利傳送呢個信號啊。Bidirectional barrier 呢個技術咧，廠方提到咧，佢哋每一款線材咧都有應用到嘅。佢哋咧都冇詳細去解釋到呢個係啲咩技術，只係提到咧呢個技術咧唔會影響到呢個信號嘅頻寬同埋呢個速度，同埋咧佢哋係針對咧呢個無線電話啊，同埋一啲 WiFi 一啲高頻嘅干擾啊。傳統嘅線材咧就好似呢個天線效應咁樣，會將呢啲咁嘅高頻干擾咧吸收咗，混入咗喺呢個放大線路裏邊，而影響呢個音質。而呢個 bidirectional barrier 咧，就令到呢個外來干擾同埋器材自身產生嘅干擾咧，都唔會影響到其他器材。同埋廠方咧，另外提供咗一個叫 Signal Protector，可以安裝落去呢個喇叭線上高，令到呢個 bidirectional barrier 呢個功效咧更加提升。另外呢個 dielectrical charging 呢個技術啦，廠方提到啦，信號線咧用到嗰啲絕緣物料咧，其實呢個電介質。資深發燒都知道啦，唔同嘅電介質咧，其實都會影響到線材嘅聲音啊。而廠方指出咧，呢個 dielectrical charging 咧係一個好費時間嘅生產技術啦。同埋咧，佢哋就揾到一個特殊嘅充氣物料嚟作為呢個電介質。而呢個物料咧，比起呢個 Teflon 啊、棉啊、絲啊，甚至空氣咧，有更加好嘅表現啊。同埋咧，呢個技術咧係絕對防漏嘅。所以咧，嗰個導體咧就有更加好嘅保護，長期使用咧都唔會氧化。
分享呢對 Revolution V 嘅喇叭線之前咧，我首先咧要多謝我朋友啊，因為咧今次真係多得佢唔少啊！呢對喇叭線咧相當之毒啊！咁同埋咧，我開頭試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唔知對喇叭線到底賣幾錢嘅。咁啊之後我都問咗價錢啦，咁我發覺咧價錢真係相當之貴啊。不過我都知道㗎啦，其實咧聽嗰啲聲咧都知道出到咁嘅聲音效果咧，對喇叭線一定唔係平㗎啦。咁啊起初咧我都冇諗住咧攞翻嚟屋企試聲㗎。咁最後咧見到個喇叭線嘅價錢咁昂貴，咁我覺得咧我屋企度器材咧先至價錢襯得起對喇叭線，所以咧最後就攞翻屋企嚟試聲啦。呢對 Revolution V 嘅喇叭線嘅聲音表現咧，我覺得咧絕對可以同一啲名牌嘅頂級喇叭線相比嘅。咁同埋佢最大嘅聲音特色咧，就係佢咧冇咩好強烈嘅signature嘅聲音啊，所以咧佢可以發揮到你對喇叭或者你套組合嘅原本音色，同埋咧佢唔會話加料或者減料嘅。咁啊，我其實好喜歡咧呢一類咧冇乜音色嘅信號線或者喇叭線嘅聲音特性嘅。咁可能大家會話：哇，一對咁貴嘅喇叭線，連一啲貴氣嘅音色都冇，咁咪好唔抵。咁其實我覺得咧，呢個線材嘅好處咧，就係想將你嗰個組合，譬如你嘅喇叭或者你個器材原本嗰啲貴氣音色，佢如果係有嘅咧，佢係完全可以表達到出嚟啊。咁啊，至於音效感方面啦，咁咧今次呢一對喇叭線咧，其實原廠咧會有一個叫 Signal Protector 可以裝咗落去咧，令到嗰個聲音更加靜啊。不過今次我冇用到，我都覺得咧佢原本個屏蔽做得好好啊。咁咧聲音都相當之靜啊，變咗咧好多細節都聽得到，所以音效感都相當之唔錯㗎。It is a flower, and you, it's only seed. It's the heart that feels the breaking. 啱啱咧就同大家聽完呢張 Amanda McBoone 呢一張 CD， 咁我揀咗第3首 The Rose 啊。咁咧一開始嗰陣時咧，呢一首歌咧係嗰個吉他聲咧係相當之多細節嘅，同埋咧好通透、好透明嘅感覺，同埋咧好高清啊！咁嗰陣時我就諗，咁高清會唔會之後去到把女聲咧會變得薄聲咧？咁啊到把女聲出嗰陣時咧，我發覺係完全唔薄聲啊，而且咧係好有質感。另外咧嗰個音像輪廓咧相當之清楚啊，真係好似喺面前唱咁樣啊！咁啊再播落去咧，到把男聲出啦，嗰把男聲咧亦都相當之低沉同埋好有厚聲嘅感覺啊！咁佢兩把聲咧嗰種音色分別咧係相當之容易分得出，證明呢對喇叭線咧個傳真度相當之高啊！即係達至咧頂級喇叭線嘅聲音表現啊！咁之後咧，我再揀多一張碟同大家分享。咁呢張 Soul and Pack， 咁係我近期咧比較喜歡咧英尼斯個空間咁一張 CD。啱啱就聽完呢張 CD 嘅第一首，咁個 CD 裏邊嗰啲細節位咧，真係可以話多到聽唔切啦。證明呢對喇叭線咧，嗰個分析力都相當之好啊。咁啊，至於個空間感同埋層次感咧，真係可以聽到咧，呢張錄音咧喺個教堂裏邊錄噶，唔單止話聽到個闊度同埋個深度，而且咧亦都可以聽到個高度啊。咁啊，聽到啲敲擊樂聲咧，嗰啲反射聲咧都聽得好清楚。另外兩件樂器，嗰個大提琴同埋呢個小提琴咧，嗰個定位感都好好，證明呢對喇叭線咧去傳送全頻咧都相當之平均，唔會話側重某一個頻段。咁啊，至於有啲搭台聲嘅低頻咧，亦都相當之像真，相當之過癮啊！
啱啱聽完嗰段音樂咧，就嚟自呢張 CD 嘅，係個柴可夫斯基交響樂嘅全集。咁咧我就揀咗柴可夫斯基第六交響曲嘅第一樂章啊。咁呢個樂章咧出咗名咧係好大動態對比嘅。咁我最欣賞呢對喇叭線咧，就係佢播細聲嗰時咧，真係相當之清楚啊！所有細節位咧都完全聽得到。咁當然去到大爆棚咧，佢完全都唔會有亂嘅感覺，而且咧都控制得好好啊！而且個低頻咧都潛得好深，好有分析力。今次咧真係將我對五仔咧可以話完全發揮到出嚟啊！今次咧試聽呢對喇叭線嗰個價錢咧，真係唔講得笑㗎。不過如果大家咧用緊對喇叭係超過30萬，而咧你想聽對喇叭嘅原本音色，唔係聽對喇叭線嘅音色，或者咧想將對喇叭發揮得更加好咧，我覺得呢對喇叭線咧係會有驚喜嘅，因為咧佢真係有超低嘅失真，好強嘅分析力。另外咧兩極伸延都去得好盡，加上咧佢嘅能量感同埋質感咧都好好，仲有咧佢嘅速度感都好快。咁我今次咧我對五仔咧用咗呢對喇叭線咧，真係好似成個喇叭啲聲都唔同咗，好似成個喇叭都大晒咁樣啊！咁可能大家都會問，咁對喇叭線有冇啲咩弱點啊或者缺點啊？咁其實咧，我覺得缺點咧，當然就係貴啦。不過呢個一分錢一分貨嘅定律咧，都好難打破噶啦。咁同埋咧，嗰個價錢咧，其實貴咧，唔係佢嘅問題。其實我覺得咧係我嘅問題，因為咧係我冇錢買喎。再加上咧，今次呢個喇叭線咧係白色咧，我就覺得咧好容易污糟。咁另外一樣咧，佢個喇叭線嘅接駁咧就比較上要花少時間，因為咧佢係螺線嘅設計。但係咧，如果大家咧係用緊呢個拜歪喇叭，咁咧佢可以一分為二，變咗咧就可以慳翻對針把。好啦，今次咧試聽呢對喇叭線咧就差唔多啦。其實咧我到呢刻咧我都唔係好想還翻呢對喇叭線俾我朋友，不過咧我只可以講一聲忍着淚說 goodbye 啦。下次見。